可伯，係多謝你送嗰啲嘢嚟，唔好客氣，我送俾呢啲貓狗食多謝你嘅，啊！送俾啲貓狗食，唔係送俾你食㗎。真係要多謝啊！多謝送咩貓狗啊？係啊，有時都食㗎，啊你唔好食啊！試下啊嘛，有啲味㗎。係啊，呢嚿入邊嗰啲啊，呢隻係啊啱醃完翻嚟。醃完啦錯錯啊！嗬，而家仲有一隻狗未醃，5隻剩翻一隻。係，仲有一隻係哦。打交嗰兩個，打過好多次㗎啦，打到紅崩額裂㗎。哦，你放心啦，頭先醃咗就唔會點打㗎就放佢啦。落一個籠喎，係，然後咧阿黑仔咧攞出嚟，死都唔肯入籠。黑仔嚟咁啊㗎。嗰隻咧就喺個籠入邊啦，哦。一個喺籠入邊，一個喺籠出邊都要打喎，哎呀。都要打喎。哦呀，你唔好俾咬親啊，小心啲啊！呢啲捉唔捉去做手術？呢個租，你貓定狗啊？啲貓就3月2號 book 咗啦。而家餵啊嘛，係，而家餵啊！我唔餵。唔係，哎呀，做乜隻貓走咗出嚟啊？邊個啊？哦喲！嗰度啦。嗯哼。好。走，係。留翻啲嗰邊。啊？係啊，唔俾佢食啊！呢個做咗注肉啦嘛。你睇下佢傷口。啊，可爸，你有冇留意佢傷口啊？冇乜事，睇過。冇啊，冇啦。阿紅姨帶咗啲筍嘢係嘛？啊，姚生。係啊，姚生，係啊，佢過嚟望下睇下有咩幫下手咯。係啦。啊。真係唔簡單啊！你一個人同埋阿婆婆一齊照顧咁多。你擸眼睇咧，擸眼睇咧，係。以為一層一層籠隔開嘅，唔係嘅，全部通嘅。係啊，走得通嘅，搞到啊。上落。上落啊，走得通嘅。嗰度落嚟，落去，嗰度又有窿過去嗰邊。走嚟走去。又有個天橋。係。係啊。通住，我同阿邊個都研究過整個大貓籠咧，就呢度封頂，哈哈。咁啊到時兩堆貓過埋。係，冇啲貓嗰啲喺翻嗰度，冇一齊啦，夠啦呢度咁多。唔係，到時我整過啊嘛，整大噶嘛，哦。擴大呢度。可以做翻高啲啲咯。話錯幾條柱喺度，最緊要柱啫嘛。我嚟頂起個頂啊！係。即係好似餵貓咁，餵雞咁，好似餵雞飯嚟啊！你睇下，好嘢嚟㗎，買咗幾廿蚊嘅雞柳撈飯啊！唔係你喺呢度伸個碟落去咯，呢度。邊度啊？你一陣放喺度，唔好放咁近啊個手。係啦。咁樣。係啦。整平啲。你講下你有點樣希望政府啊啲社會人士點樣去幫助動物啦？講你啲感受嚟聽下。我略你翻去睇過先啦。冇啊！你而家講啊，錄緊啊。係啊。錄緊啊！你呼籲啲人點樣愛動物啊？政府點樣幫動物啊？政府幫動物，而家政府頭都爆晒咁多問題。你同佢講嗰啲嘢，佢睬都唔會睬你啦。你講咗先算啦。即係換句話嚟講，係啦。我始終一樣嘢就係呢教育問題。青少年由青少年灌輸多啲俾佢愛護動物。呢啲長遠，短期咧，講啲短期，實際啲。希望多啲主人翁咯。多啲做絕育，最緊要係嘛？絕育梗係要啦。絕育第一，跟住咧？絕育跟住咧就溫飽咯，冇嘢。係啦，溫飽。第三就係教育咯，係嘛？教育係好長遠，冇得教㗎啦。如果有得教，而家啲後生細路仔就唔會教成咁。香港政府嘅教育制度係好。即係希望咧，即係嗱，嗰日又講翻舊個問題，即係話嗰啲公園做咩唔肯？冇一個公園俾狗入嘅咧，人哋外國拖狗入公園嘅，香港冇嘅，每個公園入口都係狗不能內進。咁樣
即係好似好歧視啲我哋養動物嘅人同埋啲動物，你當區域你嗰啲嗱話污糟邋遢係你嘅主人啫嘛。你嘅主人自律嘅話咧，就大家都好。有啲主人唔自律，但係你啲公園咁多個出入口，你整個沙兜啫嘛，四方兜咁整啲沙落去，咁一入公園之前咧，放佢喺沙兜度屙完先入去行公園。係咧，即係政府應該多啲幫助我哋養動物嘅人士，嗬！我哋有心但係冇能力，啱唔啱啊？冇地方，冇糧食，又冇醫療，嗬！即係我哋係有心咯。因為咩理由咧？嗱，政府係有機構啊，好多錢㗎政府。咩愛護動物，咩漁農處嗰啲人冇啊，都唔係喐下捉佢就打針，佢哋都費事你，都唔同你做絕育。係啊。人道毀滅4日後人道毀滅。總之有人投訴就佢去做嘅。認為咁樣咧，就係一了百了，將來咧就少好多問題。係啊。咁唔應該係咁嘅。即係唔尊重生命咯。同埋一樣嘢就係你嘅養寵物嘅人咧，真係唔好放棄動物。係啊，啱，呢樣好緊要。呢個問題好嚴重。係啊。有啲人咧無動於衷，冷酷到不得了，話唔要就唔要。揸架車上大帽山就咁放。你見過啊？見過。哦。上大帽山啊，揸架車。唉。高尚人喎，靚車喎，靚狗喎。佢咪放狗行啊，跟住散步啊。車上去唔要啊，抌低就開車走啊！哎呀，好慘！大帽山啊，佢諗住大帽山咧，佢唔會摸到翻屋企咁解。咁佢不如但係上高冇嘢食㗎嘛。佢不如叫漁農處毀滅好過啦。佢話由得佢自生自滅啊！佢不如送俾人，或者係攞去獸醫度包咗好過啦。哦。所以咧，點樣教導青少年愛護動物，又點樣教導嗰啲寵物主人咧？係啦，總之其實唔好買動物。佢七老八十啊，仲使教嘅？係啊。係嘛？你講多一句，佢都話你多餘嘅啦。你唔好話教啲人養動物、愛護動物，教啲人養老啊、敬老都難啦。尊重人都難啊，仲話尊重動物。唔係講咩，真係。好失敗㗎啦！呢個世界。有時真係好。好心淡。唔係，咪有機會呢？你可以帶埋我去見嗰啲有關人士。係。即係嗰啲有去搏咯咩啫？哦，好，最緊要我哋做好本分咯，哦。係能力。係。但係，正所謂你要人去打仗，你都要有支槍㗎嘛。係啊。你俾支槍，你都要有馬子㗎嘛。係。我做得幾多嘢啫？係啊。即係我哋淨係執得幾多，養得幾多，嗬。就係。啲錢又冇晒，政府有水浸又唔幫動物，嗬。淨係。都好難啊！你點樣講得服呢班高官啊？係啊，都好難。呢班高官啊，等退休嘅。唔係啊，真嘅，佢哋都等退休㗎。係啊。佢退休嘅長糧。唔係要。媽媽食多啲啦，食飽飽啦。乖啦，食多啲啦。做乜嘢啊你？乜嘢啊？乖啦，食飽未啊？有隻白貓病啊，都要買嗰隻。揾個兜再侵落去喎。唔使咧，咁樣肥就全部肥晒啦，裝晒。有狗，嗱呢啲幫佢做晒絕育㗎啦。哦。
係。你翻去慢慢睇。哦，你叫何坤。係啊，你寫啲具體嘅計劃都好啊。我即係。我哋一齊幫動物。略咁啊。嗯哼。突然間你叫我點寫啫？我都寫唔到咁多嘢。唔緊要㗎，你講你個心聲就得㗎啦。